第九條 electricity 嘅題目，咁題目咧就話而家有兩個 identical 嘅 conducting spheres 啦，就係 P 同 Q 嘅，咁佢哋咧就擺到好近噶，咁但係就冇係黐埋一齊噶嚇 ，OK， 好啦，跟住啦，佢就話啦，呢兩個 spheres 嚟講咧，一開始係 uncharged 噶，咁所以啦，我哋寫低先，佢哋咧係 uncharged 噶噃，咁亦即係代表住佢哋咧係 in neutral 嘅 ，OK， 咁我哋咧亦都係寫低先啦 ，in neutral 嘅。好啦，跟住啦，題目就話而家有一支 negatively charged 嘅膠盤，咁咧就擺到好近阿 Q，咁但係咧亦都係冇掂到阿 Q 噶。好啦，A part 嘅部分佢就叫你係畫翻阿 P 同 Q 身上個 distribution of charge 噶噃。好啦，咁我哋個圖點樣畫咧？咁咧就會係從我哋帶負 charge 嘅呢支膠棍入手啦。呢支帶負 charge 嘅膠棍嚟講咧，就會擺得好近阿 Q， 但係咧就冇掂到阿 Q 噶。咁因為佢哋係冇掂到嘅原因嘅關係啦，咁所以啦，佢哋係冇 transfer of charges 噶噃 ，OK？ 咁雖然冇 transfer of charges 啦，咁但係啦，佢哋之間都會有個 induction 噶。咁我哋喺 Q 入邊嗰啲嘅正 charge 嚟講咧，就會係 induced by 我哋呢一支負 charge 嘅膠棍啦。所以啦，阿 Q 入邊嘅正 charge 嚟講咧，就會走咗去佢嘅右手邊。我畫3粒出嚟咧就算數啦 ，OK？好啦，咁然之後咧就要畫我哋嘅負 charge 咯噃。好啦，咁點解仲會有負 charge 嘅咧？原因就係話我哋阿 Q 本身嚟講係 uncharged 係 neutral 噶嘛。咁咩意思啊？個意思就係話我哋正 charge 嘅數目係要等於負 charge 嘅數目噶。咁所以啦，阿 Q 嚟講咧，除咗有正 charge 之外，仲有負 charge 噶。咁負 charge 嚟講咧，其實就會俾呢支膠棍啦，就係 repel 咗啦，就會去咗Q 嘅左手邊咯噃。OK。咁因為啦，正 charge 畫咗3粒啦，所以負 charge 嚟講咧都要係畫翻3粒噶，咁樣我哋先至可以做到正 charge 嘅數目等於負 charge 嘅數目，先至係我哋嘅 neutral uncharged 嘅狀態噶噃。OK， 好啦，咁呢度咧就搞掂咗阿 Q 咯噃。咁搞完阿 Q 之後就搞阿 P 啦。咁阿 P 嚟講咧，亦都係擺得好近阿 Q 啦，但係又係冇掂住噶。冇掂住，即係冇我哋嘅 transfer of charges 咯噃。咁冇 transfer of charges 啫，但係都會有個 induction 噶。咁阿 Q 嘅呢啲負 charge 嚟講咧，就會 induce 咗 P 嘅正 charge 啦。咁所以阿 P 嘅正 charge 嚟講咧，就會走咗去阿 P 嘅右手邊啦。我又係畫3粒出嚟算數啦。咁繼而啦 ，P 嘅負 charge 嚟講就會被 repel 去咗 P 嘅左邊，咁就會係咁嘅模樣咯噃。同樣地啦，3粒正 charge 嚟講就要配翻3粒嘅負 charge，因為 P 都係 uncharged， 都係 neutral 噶噃。OK， 好啦，咁呢一度嚟講咧就完成咗 A part 嘅部分噶啦噃。好啦，跟住題目就話啦，有個學生啦就攞佢隻手指就掂住阿 P 啦。而我哋支膠棍啦，其實就係冇喐過 keep 住喺呢個 position 嘅。好啦，咁呢一度其實發生咗啲乜嘢事咧？嗱，個學生揾手指掂住阿 P，即係代表住阿 P 咧係進行緊 earthing 噶噃。OK， 好啦，earthing 嘅意思即係乜嘢啦？即係話如果有自由電子嘅話啦。佢哋可以係咩啊？自由地由我哋個地下走去阿 P 度又得，由阿 P 走翻落個地下嗰度亦都得噶噃。OK， 好啦，咁呢一度就係 earthing 嘅意思啦。咁但係啦，我哋要研究一下成個圖，其實而家係發生緊啲咩事先。好啦，咁由於支 negatively charged 嘅棍其實仲喺度噶嘛，所以啦，我哋都係由呢一邊開始入手。因為啦，我哋 Q 嘅正 charge 嚟講咧，就係咩 induced by 我哋支棍嘅負 charge 啦，所以啦，佢哋咧就會係 pair up 咗啦。咁然後啦 ，P 嘅正 charge 亦都係 induced by 我哋 Q 嘅負 charge 啦，咁所以呢度又係 pair up 咗咯噃。好啦，咁剩翻阿 P 入邊嘅負 charge 嚟講咧，就冇得 pair up 啦，係咪？咁所以啦，呢一啲嘅負 charge 嚟講，咪即係電子咯，係嘛？咁佢就可以係咩啊？走翻落個地下度啦噃。咁所以啦，喺呢個狀態嚟講啦，原來啦，我哋啦就會有電子由阿 P 咧走咗落地下啦。當啲電子走晒落地下嘅時候嚟講咧，阿 P 上面嘅負 charge 咧，咁就會係冇晒噶啦。OK， 因為啦，佢係走晒落個地下嗰度咯噃。好啦，然後啦，題目繼續講咧，就係話啦，喺呢個過程完成之後啦，我哋就會係拎走呢一支棍咯噃。
咁即係話而家咧連呢碌棍咧都冇埋啦。OK， 好啦，咁然之後咧就到 B part 嘅問題咯噃。咁佢就叫你解釋一下，究竟我哋呢一支嘅膠棍上面嘅 amount of charges 嚟講咧，會唔會少咗喎？OK， 好啦，咁啊當然唔會少咗啦。個原因係啲乜嘢啊？原因就係話我哋支膠棍從來都冇掂到阿 Q， 亦都冇掂到阿 P， 亦都冇進行過 earthing 嘅動作。咁即係話由始至終嚟講咧，都唔會有 transfer of charges 噶噃。咁既然冇 transfer of charges 嘅話，即係話支棍上面嘅 number of charges 係唔會多咗，亦都唔會少咗噶噃。OK， 咁所以啦，我哋個答案嚟講，一定咧就要係答 no 啦。咁個原因係啲乜嘢啊？原因就係話我哋支膠棍根本就冇掂過任何嘢啦，係咪先？咁所以咧就冇 transfer of charges 噶噃。OK， 咁所以啦，我哋個原因咧就會寫啦 as 我哋嗰支嘅膠棍 the plastic wad 就係 does not touch the spears 啦。or earthing， 咁所以啦就係 no transfer of charges 咯噃。OK， 咁所以啦就係 so there is no transfer of charges。咁樣咧就完成咗 B part 嘅部分噶咯噃。好啦，跟住咧就到 C part 嘅部分啦。咁佢就話啦，而家咧就將啊 P 同 Q 嚟講咧就係咩啊？分開咁樣擺法咯噃。咁啊，然之後佢就叫你解釋一下點樣用其中一個 spear 去 test 一支咧 charged wad 嘅噃。而嗰支 charged wad 嚟講咧就唔知道係正 charge 啊定係負 charge 㗎。OK， 好啦，咁我哋咧就睇睇呢度點樣玩法咯噃。好啦，咁啊繼續翻我哋嘅故事啦。我哋嘅故事就係喺上面嘅呢一幅圖啊嘛。咁就係話阿 P 嘅負 charge 就乜嘢啊？走晒落地下啦。咁即係變相乜嘢啊？阿 P 嚟講咧，其實就變咗係帶正 charge 㗎咯噃。OK， 好啦，咁即係話阿 P 嚟講咧係咩啊？係 positive charge 㗎咯噃。而家係咪先？好啦，而阿 Q 嚟講咧，依然係乜嘢啊？係有正 charge 有負 charge， 數目係一樣，即係話佢依然咧係 in neutral 㗎噃。OK， 好啦，咁我哋得出咗呢個結論之後啦，我哋應該就會知道究竟用邊個 spear 去 test 嗰支嘅 charged wad 啦。咁當然就係用阿 P 啦，因為啦，當我哋擺嗰支 wad 好近阿 P 嘅時候，如果支 wad 係帶正 charge 嘅話，咁阿 P 應該就會 repel， 就會係飛咗去左手邊啦，係咪先？好啦，咁如果我哋呢支 wad 嚟講咧係帶負 charge 的話，咁阿 P 嚟講咧就會係乜嘢？係會係被 attract 啦，就會走咗去右手邊噶啦，得唔得先？咁呢一個就係你需要答到嘅答案嚟噶啦。OK， 咁第一點當然就係要話咗俾人知。阿 P 係帶正 charge， 但係阿 Q 嚟講咧就係 in neutral 嘅噃。OK， 咁所以啦，我哋寫低先。咁就係話我哋嘅 spear P 就係我哋嘅 positively charged 啦。咁就 while 啦，個 spear Q 就係 neutral 嘅噃。OK。咁所以我哋就會選擇用 spear P 嚟做呢個 test 啦。咁個 test 係點樣做法㗎？咁就係話啦，擺我哋嗰支 charged wad 啦，就好近阿 P， 但係咧又唔可以係掂到佢個噃，係咪？咁所以啦，我哋就會寫啦，我哋咧就會係 put the charged wad， 咁咧就會係 close to 個 spear P。咁但係咧就唔可以係掂到佢個噃。OK， 咁所以啦就要寫埋啦，就係 but not touches it。好啦，咁到最後啦，我哋咧就寫埋個結論俾佢，就係話如果我哋見到阿 P 嚟講咧就係被 repel 嘅話，咁即係代表住我哋嗰支 wad 咧就係帶正 charge 噶啦。咁如果相反就話見到阿 P 係被 attract 嘅話，即係代表住支棍係帶負 charge 噶咯噃。OK， 好啦，咁我哋咧就寫埋佢啦，就係話 if 我哋個 spear P is repelled，
by the word。咁嗰支棍嚟講咧就係 positively charged 嘅咯噃 ，OK？ 咁我哋就寫埋啦 ，the word is positively charged。好啦，跟住寫埋另外嗰邊啦，就係話 if sphere P is attracted by the word。咁嗰支棍嚟講咧就係 negatively charged 啦，咁我哋寫埋啦 ，the word is negatively charged 咯噃 ，OK？ 咁我哋咧就完成埋 C part 嘅答案咯噃，咁啊成條嘅第9條咧咁啊搞掂咗噶啦。